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生活睇多啲啊！我係主持人阿威，我係 Annie。係啦，今次帶我嚟到邊度啊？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身後咧就喺我哋嘅御風名坦洲啊坦洲嘅，係。咁你點解我哋嚟到呢度咧？今日咁大風，我帶咗阿輝出嚟。哦，真係好大風就啦！係因為咧，我哋11棟咧就有最新嘅情況。發展商嗰度咧活動咧就係13,800，樓層係任揀嘅。係啦，但係要講翻單位喎，係01同埋02單位咧， 119方嘅。係啦，先係話13,800任揀。咁之前咧係167嘅，但係我哋其他兩個單位係啦，依家係價錢特別筍嘅。03、04咧價錢就未話大變動啊，16000嘅均價係啦。咁就睇翻大家中意邊個戶型去選擇。如果係以前有睇過01、02嘅咧，真係可以話再嚟考慮現場睇多次啦，好筍啊！係，因為咧佢咧而家咧搞活動嘅就係11棟嘅，係啦咁咧佢係屬於一個樓王位置嘅，位置又靚，有佢嘅優勢咧，佢嘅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可以睇到我前邊啲網球場啦，後邊又可以望翻我哋嘅羽毛球場啊，係啦。咁同大家講翻我哋位置先啦。我哋喺嘅位置就係小區正大門啊！我哋平時出入車咧就係呢個位置嘅。咁後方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坦洲大道，通咗車嘅啦已經。可能早2個月嘅朋友未有嚟過，話未有睇過咧，可能就未知，因為之前係未通車嘅。係，而家車流量都好大，因為佢係雙向10車道嘅兩。係啦，兩邊，同埋佢呢度咧，翻到我哋嘅珠海啊、南屏都係往呢個方向去，咁揸車時間都係8分鐘左右啦，可以到南屏。咁去到人工島亦都係15分鐘，完全夠，因為我係揸過車試過嘅。我有係啦，我有喺人工島揸車接客帶嚟呢度，真係15分鐘。係啦，同埋好便利。好便利咯，係咯，佢門口咧一出去咧，亦都會去到我哋嘅坦洲最大嘅商圈優悅城啦。係啦，嗱呢兩杯嘢咧就啱啱去買完飯，行翻過嚟先係4分零鐘啫，啊好近。咁你而家咧去翻我哋嘅珠海嘅商圈咧，亦都非常之便捷嘅，10分鐘啦。幾乎10零分鐘。去翻商都啊、環宇城嗰邊，咁啊亦都講我好朋友最中意去嘅我哋嘅3號會員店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，都係7-8分鐘就到㗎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入去帶大家行一行我哋園景，同埋介紹翻我哋依家賣嘅係邊一座啦。在售情況啦，係。嗱呢啲入嚟咧就係我哋嘅車庫出入口啦，同埋正大門嘅。車都好多。唔該，開個門啦。好，唔該。嚟，快啲啊，係啦。嗱，行翻入嚟咧，可以見到成個屋苑嘅情況啦。呢啲咧就係1、2期住得比較多人嘅啊，以前咧早收樓噶啦，好早期噶啦呢啲。前邊又有一個會所位置啦。係啦，嗰邊係我哋會所，同埋講翻我哋嘅樓盤呢個優勢係咩嘢啦？因為佢最初係成個係啦，實用率係坦洲最高嘅，即係嗰啲咩4代住宅未出嚟之前咧，佢係成個坦洲得房率最高嘅樓盤。同埋其次佢嘅價格都有優勢咧，畢竟佢個地理位置喺呢度。因為咧點講好咧，佢落咗嚟嘅話，相當於係1橋之隔咧就到珠海啦。咁咧亦都係珠海嘅1/3嘅價格就可以買到呢度咯喎。係啊，因為同埋我哋成交好多啲客戶啦，都係比如話澳門啊、香港啊，因為過嚟真係方便。同珠海就真係揸車，你話慢咧都係15分鐘，快嘅話咧可能係8-9分鐘可以到呢度啦。我哋行呢邊去，係啦呢邊。行呢邊啊！因為呢條路可能大家都熟悉嘅，行呢邊去咧就睇我哋板房，係啦。咁會所咧就喺我哋左手邊啦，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室外嘅一個泳池啦。一個冬天就唔開㗎啦。室內都有嘅，而且嘅話咧，呢度嘅配套都好好㗎。咁落嚟樓下咧有打羽毛球啊、籃球啊、網球啊都可以配。係啦，中意運動嘅咪落嚟咯，係嘛？食飽飯或者係話翻到屋企。唔使行咁遠，唔使去咩話體育館啦，落樓都有得你去玩呢啲嘢。係啦，咁佢啲樓間佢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可能係相比嚟講比較密啲嘅。係，咁咧相對嚟講嘅話咧，佢嘅密度咧就會高少少。但係嘅話咧，佢嘅實用率都非常之高嘅。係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而家我哋賣嘅話咧係11棟啦，等下同大家介紹11棟。係啦。佢係樓王位置嚟嘅。冇錯。佢係嘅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咁我哋等下上去就帶大家展現一下啦，好嘛？係啦，風大啊，走佬啦，唔得啦。轉頭見。嗱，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11座7樓啊，亦都係實體嘅一個示範單位啦，係啦，就2梯就4個人嘅，後邊2個大，我哋先睇呢2個細嘅先啦。OK，
呢兩個其實就係0102，一模一樣嘅，119個平方，佢係做到3+1，4間房，送嘅面積都比較多，因為佢呢個有個結構板啊，呢個係送嘅，到時做咗間房俾我哋。咁呢啲陽台啊、飄窗全部都係早晒送俾我哋噶啦。客廳個開間咧做到4米啊啦，入嚟咧呢度咧就仲送咗你3個方。咁右手邊咧呢間房係5個方都係贈送嘅喎。咁咧而家咧佢係做咗嚟做運動嘅，咁你哋後期咧可以多樣化去設計啦，亦都可以做翻個茶室啦，亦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因為佢係結構板搭出嚟啊嘛，亦都可以放翻啲有氧嘅跑步機啊。嗱，鞋櫃呢度咯。呢度入嚟有個鞋櫃。係啦，全部做好晒嘅。車鋪俾你。呢個單位就深度咧會比較長啲，去到成10幾米嘅。係咁嚟到廚房位置啦，咁佢咧就做咗個哇 L 字形嘅廚房，好超長。佢係咪呢度有部牆 book 咗，跟住咧就推咗出去嘅？所以咧呢度有個飄窗，咪到時佢係有部牆，跟住延伸過嚟咧就係影到非常之大嘅。係啦，因為後期交付咧，佢係有一個生活陽台，依家 book 咗啊嘛。咁就擺咗個星盤啦，同埋個熱水爐位置，搭配翻我哋嘅明窗。係啦。咁而且嘅話，佢呢度嘅收納空間亦都非常之足嘅。咁佢夠㗎，睇下先。佢119方啫喎，咁做到咁長嘅位置夠嘅。係。呢度有個雪櫃位啊。哦，呢度啊，呢度2樓。不過好難開㗎。佢交付嗰時唔係咁嘅。嗱，展現俾大家睇下先啊，係啦，位置夠嘅，入邊可以做一個雪櫃位。亦都可以放翻上邊，仲有收納個空間喎。雙門未必得，但係單門實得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佢設計咗個中島台，咁一炒完菜咧就放喺度。係啦，島台。交付時係冇㗎，係冇呢樣嘢嘅。呢個單位咧，佢就唯一嘅可能最好嘅大亮點就係佢得房率真係高，非常之高啦！110幾方嘅話，個廳都去緊4、5方。你啦，呢個餐台，哇！你擺咗咁長嘅方台之後，4到6人啦，完全冇問題。到時候呢度可以整翻一排櫃，酒櫃。係啦，中意擺櫃就做翻佢，打到頂啊！紅酒全部擺埋喺嗰度，係啦。嚟到呢邊咧就係差一個客廳位，客廳位咧就望翻我哋嘅內園啦，咁陽台到時係唔封窗嘅，呢啲咧係發展商做咗個創意嘅一個板房，到時交付咧係有個推拉門。係冇錯，亦都好似按照翻佢嘅設計㗎啦。你睇望出去嘅樓間，佢亦都好闊嘅。其實11棟嘅話，佢點解有樓王嘅話咧？可能你都唔覺得佢，雖然佢密度有啲高咯，但你望出去嘅係啊，因為佢都好舒適。呢一棟咧佢咁啱就喺中間，跟住咧佢唔會話隔住馬路，因為我哋前邊仲有一排嘛，咁我哋等於喺我哋中間，第一個唔嘈，第二個安靜，同埋咧望出去視野佢夠闊。係啦，佢而家咧到時候嘅話，佢呢度有部牆，佢都係 book 咗一半，跟住咧你整體嘅視覺感咧就覺得好似更加大嘅廳。如果屋企中意大嘅咧，朋友可以將佢剝咗佢，冇問題嘅，因為佢而家係可以剝噶嘛呢個牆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做翻個佢做咗書房啊，而家係啦，做翻正常客房咧係夠嘅。嗱，你好似依家咁，佢呢個房間其實係有10個方差唔多啦，有嘅係啦，10個方左右。你完全可以放個1.5米8嘅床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係做到啲櫃啊嘛。係先嗱，交付時候咧冇呢個嘅，所以話空間仲會大翻少少啊。呢度可以放茶葉又得哦。係啊，佢就做咗個展示櫃啊嘛。好，嚟到右手邊我哋嘅客廁啦。嗱，客廁部分嘅話咧，你所睇到嘅所見即所得嘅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其實咧，我始終都唔係幾欣賞佢呢種開門，唔係幾實用。係啊，我好欣賞嗰啲摺疊啊、3摺疊嗰啲，因為你始終都感覺浪費一啲空間。跟住咧個鏡面櫃啦，做咗3段式嘅鏡面櫃啊，收納空間亦都非常之足嘅，都係膠標嚟㗎。OK，咁延伸翻我哋嘅客房位置啦。呢間房就會細少少啦，但係咧對比其他戶型嚟講，佢已經係好大㗎啦。嗱，擺咗個1.5米㗎啦。如果唔係，如果做翻呢度咧，就差唔多1.8米㗎啦。嗱，呢邊做翻我哋書枱位，跟住空間喺度。咁衣櫃喺呢個位置嘅，衣櫃位置咧俾大家睇下啦。榻米做咗。佢嘅收納空間係好夠嘅，60 cm 啊呢個，擺衫褲啊、擺床鋪啲嘢全部抌晒入去，完全冇問題嘅呢啲。哇！嚟到嗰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嘅話超大，佢嘅景觀嘅話咧係望朝南嘅，同我哋嘅陽台位置咧係一樣嘅，同個露台位置。帶翻我哋一個洗手間，咁呢個位置咧佢係飄窗位，剝咗㗎啦，咁寫住翻俾我哋贈送面積一個 L 型嘅轉角。我哋有見過啲業主設計咧係喺呢度做咗一個化妝台。咁咧就第一個採光好，第二個咧唔會浪費嗰邊啲過渡嘅空間。咁你平時喺呢度化妝，唔使開燈咯。係啦，唔使開燈啦。咁你嗰張唔使開燈。係啦，咁嗰邊擺翻一些衣櫃咯。
係，其實都幾實用。係啊。佢個主人嗰個套廁嘅話咧，同剛剛咧係一樣嘅。夠唔夠大啊？入邊聽下先。其實都好大㗎。哦，一樣嘅。一樣大嘅。係 size 係一樣嘅。咁咧，膠標嘅話咧，你所睇嘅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不過裕豐名門嘅膠標，即係對比坦洲其他款嚟講，唔算高啊。係唔算高，但係佢價格畢竟擺喺度啦。咁對比我哋對面嗰個街景啊，咁肯定係冇得比。相對檔次嘅話咧係冇咁高嘅，但係佢畢竟嘅話，如果咧你俾我攞40-50萬去裝咧，我亦都可以裝到佢咁嘅。咁佢隔離其實一個一模一樣嘅，我哋就唔展現啦，嗰度係交流標準。佢0102戶型係一樣㗎。係，我哋睇翻呢一邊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03嘅。128嘅。128。亦都非常之實用㗎啦。係啦。係一入嚟嘅話咧，亦都係贈送咗你成15個方。嗱，就係呢個位置入嚟咧，13個方。包埋呢一間房，全部都係話贈送，因為佢交樓時係結構板，咁佢搭咗膠庫嘅時候做翻俾我哋大家。佢呢度相對唔係幾方正咧，到時候你亦都可以設計翻啲櫃，咁咪做得相對方正少少。做櫃或者係做翻一個好似中意打機嘅電競房，咁中意打麻雀嘅可能勉強擺得低一張麻雀台啊。咁呢個餐廳位就真係大啦，大平層嘅一個視野效果啊，超大啊！係啦，因為佢做咗南北對立。封咗窗，跟住呢個咧，你話平時屋企一家幾口人啊，或者多人住咧，呢個單位係完全冇問題。我近視嘅話坐喺度都睇唔到台電視。真係睇唔到㗎嗱，你因為佢要買啲大寸嘅。呢度佢開間咧係有成5米㗎。唔止吧？呢度4米5。係啊，有㗎有㗎。係啊。甩咗添。算啦。嗱，如果係中意再間多間房咧，呢度都可以嘅。咁就可能唔需要咁多房嘅啦，就好似依家咁，最好嘅一個減數啦。佢而家咧呢度嘅話咧設計到 LDKG 嘅設計，咁你而家嘅話咧佢就採咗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一樣係哇好大喎個廚房。佢呢度嘅話仲有搭配翻我哋嘅窗，側邊都有窗。係啊，佢呢個亮點咧就廚房就係成排都係我哋嘅採光。正常嚟講，佢可能只係開咗一扇窗。但係呢邊咧，佢係成個面全部做翻我哋嘅一個採光，係啦。咁雪櫃位就擺翻呢度。呢個單位咧，佢就可以做翻個雙門嘅一個雪櫃啦。因為個空間真係大得離譜。係非常係啊，好大嗱！呢度嘅話咧，可以放到8到10人。其實到時候可以放翻嗰啲圓台啊。圓台咯，即係你個人都冇問題啊。過節啊咩真係一家帶埋親戚啦，你話成間屋擺幾圍都夠啊！我覺得幾圍都夠，係啦，超級大。嗱呢邊就望翻我哋嘅內園，亦都係係啦，落邊咧。佢反正呢棟嘅話，我都覺得佢個樓間距嘅話咧，比其他棟都好闊。係佢呢個位置啱好喺中間啊嘛。話佢望出去嘅兩邊景觀同埋視野咧，都係比較闊嘅。係。咁去翻我哋嘅靜區位置啦。房間都夠大喎，第一間房。哇！呢個房都大。係呢度超大。嗱呢度嘅話咧，起碼都有7到8個方，有10個方，跟住放到1.5米嘅床，可以做到3邊6床位喎。跟住到時候個衣櫃咧，佢係放咗喺度嘅，咁你亦都可以按照翻佢嘅設計咁樣做，其實都非常之大嘅。OK，咁咪去到翻我哋第2間房間啦。嗱呢邊嘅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可能廳大啦，因為洗手間部分咧就冇咩話特別大變化嘅。呢度會闊翻啲啊！佢呢個係好似個正方形咁嘅啦，因為佢個飄台咧就冇咗喺度。係，佢就比較方形，咁呢啲位置就大。話呢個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夠大㗎啦，但係話呢個星盤呢個位咁細隻嘅，你咪做大啲啊？做大啲咪好啲咯，豪氣啲啊嘛！你間咁大，做咁細嘅個盤喺度，夠用就得啦。嗱，而家呢個房間係第2間房，相當於第3間房啦入嚟，因為佢嗰邊入嚟送咗一間個電競房。咁呢度第3間房咧，佢係放咗1.2米嘅，跟住咧做翻你嗰個書台、兒童房，跟住呢度咧設計翻嗰個衣櫃位置，話超大。呢度大概都係7、8個方咁啦，咁睇你到時候多靈活去使用啦。咁右手邊咧係我哋嘅主人套間。主人房咧就同啱先個大翻少少啦啊！呢一個可能係多咗差唔多係有6個方啦。嗱，主要一個係呢一邊呢一 part 啦，呢度係同樣佢係剝咗個位嘅嗱。不過都係贈送面，即係個飄窗嚟嘅，佢係。佢呢個化妝台做呢個位置，其實應該擺個凳喺度。嚇！擺個凳喺度，呢度化妝咯，擺呢個插頭啊，但係好細喎。都冇鏡，唔係㗎，呢度辦公，我哋整電腦，放電腦辦公。
係啦。咁如果要做化妝，其實都 OK 嘅，睇翻個人設計。咁呢張床咧，佢係擺到咗1.8米㗎啦，正嘅。佢可以喎呢度。我呢度嘅話，個洗手盆嘅話咧，佢真係做得大。學你話齋嗰個做得太細啦嗰個。做咗3面嘅鏡櫃咧，就會收納嘅空間亦都會足啲嘅。你睇下完全話，你收納放啲啊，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嘅。咁佢個淋浴間嘅話咧，都係設計咗長方形嘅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幾個人入嚟完全冇問題㗎。活身少少得。譬如話帶小朋友沖涼嘅都得㗎，你擺個細罐抌入邊，係嘛？一邊泡住一邊沖，我覺得呢啲單位夠大㗎啦。係可以，而且嘅話而家去睇下我哋嗰個第3個戶型啦，就相對會大少少嘅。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亦都係個交標嚟嘅。咁呢個單位真係個廳就特別闊嘅。如果話中意廳大嘅朋友咧，可以考慮呢一個。首先一個廳大，第二個咧都可以做到南北通。係啦，咁同埋講翻啦，呢個單位嘅價錢，佢係均價係16,000幾嘅，係啦，咁就會貴。佢樓層咧唔多，冇錯。嗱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，呢個係135嘅04單位，格局咧同對面啱先嗰個差唔多，不過佢就大啦啊。係啊，大好多。你入嚟嘅話，贈送你8點幾個房，呢度嗱一落嚟贈送咗你15個房，呢間房都超大。呢個咧真係可以租到好似客房啦，即係細間啲 BB 房都可以嘅。如果打麻雀房咧，應該夠㗎，擺張夠嘅，係啦。所以佢呢個空間大好多過啱先嗰個啊。咁見到呢啲就係交付啦，比如話地磚啦，係用翻呢隻嘅呢個。哇！佢呢度嘅話超級大，你放咩尺寸嘅梳化電視都得哦。夠㗎啦。好似你呢度嘅飯廳位置，你都唔使話考慮佢。放4人6人，咁你放10人15人10人啦，12人都冇問題，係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，真係。睇下廚房先成個廚房嘅交標咧係一個白色調嘅設計，一樣係 L 字形嘅，L 字形嘅佈局。不過我睇咗眼好似冇洗衣機，唔係冇洗碗機，冇消毒櫃啊。佢留到位置，但係佢預留咗俾你，跟住咧你呢度嘅話，冰箱完全可以放3開門都得啊。真係3門喎。但係佢正常2開門啊，超大隻嗰啲。嗱呢啲星盤咪都夠大嘅，大過洗手間嗰啲咯。正常嚟講再加闊啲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啱好佢嗰個位置咧就預留翻嗰個熱水器嘅呢度。嗱呢邊到時咪裝翻熱水器、空調排氣。哇！呢個係夠大。個廚房真係大真係。係啊。呢個真係好夠用㗎啦。嗱，到時咧有個風扇機、冷氣做好晒嘅。睇下個樣啦。係啦。睇一個樣睇俾大家。但其實我個人認為啦，如果咧佢有做南北對流嘅空間咧，其實有一個唔封係幾舒服㗎。因為如果你話有人啊要吸煙啊，咁咧起碼都有通氣啊，會通下風啊。陽台就夠闊嘅，不過就唔好咁長啊，佢就唔係好長，但係夠闊咯。夠用㗎啦，其實。係啊，望出去就係我哋嘅內園啊，對面就係嗰個小朋友玩嘅兒童樂園啊。再望翻2棟樓隔離中間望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出邊條坦租大道位置啦。正中間位置一啲都唔嘈，一啲都唔嘈啊呢個。係嘅，咁去到翻我哋嘅靜區位置啦。嗱，入邊交付就差唔多啦，鏡頭睇睇啦，一樣㗎啦。同啱先嘅話咧係一樣嘅，交標嘅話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佢呢度嘅話咧鏡面櫃又做得冇咁多，剛剛嗰度咧係做咗3面嘅，呢度就得1面嘅，其實都夠收納㗎啦。係啦。呢度到時候我放翻啲香薰嘅。房間就真係夠用㗎啦咁大。佢預留嘅咧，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做2邊落地嘅，因為佢呢邊冇個插口啊。佢個飄窗可以 book 㗎，佢咁深，佢剛剛嗰啲就要睇下佢個係咪空調嘅預留位置。幫唔到嘅，佢下邊應該係擺喺空調位置。係，如果空調預留機就幫唔到嘅。嗱呢邊嘅房間咧，預計嘅話咧都係有8個方㗎啦嘛，8個9個方。呢個10個方有㗎啦，加埋個飄窗。呢個飄窗成差唔多1米㗎啦。成1米嘅準心喎。嗱呢個真係一定要做榻米，點解咧？因為佢飄窗係全尺寸嘅，同我哋個玻璃係拉埋，咁你做多幾十公分到呢度。咁呢度嘅話可以放一個好大嘅衣櫃。係啦，咁就真係超大嘅衣櫃、梳妝台，其實係真係冇問題啊！嗱，不過呢個單位欣賞佢嘅就可能係個主人房，因為主人房佢帶咗個衣帽間。超大哦！係啦，嚟睇下先。入邊係亮點，先睇下入邊先啦。嗱呢個位置咧，係啦，佢係衣帽間嘅，衣帽間位置，真係好大啊！你應該中意衣帽間㗎啦。我就最中意呢啲咁樣分，而且你有冇發現佢嘅特點啊？佢住人房都做到南北對流。係喎。係喎。真係喎，嗱，通咗風。真係好少會咁樣做嘅。
一般咧，你客廳位置咧，餐客廳位置南北對流就非常之多，跟住之後房間南北對流。哇！佢主人房呢個大啲喎。嚇？主人房洗手間大啲喎，好似闊啲喎。差唔多。啊，差唔多，但係睇起身闊啲咯。呢個就洗手台短咗少少啊，呢個洗手台短咗少少。係啦，咁佢交付標準就我哋視頻睇嘅呢啲啦啊，門啊、地磚、房間啊。啲嘢係做咗複合木地板。係啦，全部都係呢只咁嘅。跟住佢瓷磚係60乘米2嘅。係。跟住尾縫咧，到時候自己要自己封。係啦，咁佢呢個單位亦都係16000幾啊，兩邊都係咁，就特價咧就我哋01同埋02嘅，係啦，樓層別任揀，嚟得快嘅朋友咧，你就可以話揾啲靚單位啦。咁你話到時嚟得慢，可能就揀翻啲2樓3樓，係啦。好筍㗎啦，佢畢竟嘅話咧，特別係01、02嘅話，比之前平咗成3000蚊一方㗎啦。冇錯啦，啊係啦，同大家補充翻我哋其他啲。單位都有賣嘅，107啊，同埋115嗰啲咧，喺我哋嘅28座嗰邊都有啊。咁下一次我哋再拍俾大家睇。可以。係啦，今次嘅咧11座最新單位、最新價錢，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拜拜。